大家好啊，又係領悟人生嘅時候啦。如果你想知道一個水仙頭可以啟發到我啲乜嘢嘅話，就請耐心收聽啦。喺新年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屋企咧都中意放一盆蓮花㗎喎。嗱，而水仙咧就係其中一款啦。當見到有一盆咧開得好靚、好燦爛嘅水仙嘅時候，你可能個心度會諗啦，哇！呢盆水仙真係靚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背後嘅功臣呢？功臣啊，梗係悉心栽種嗰個啦。嗱，佢又要揀盆啦，跟住就要砌到整整齊齊啦，然後仲要咧裝飾到靚靚喎，仲要每日換水啦，同埋曬太陽添。悉心栽種咧，雖然要花好多時間、好多心機落去啦，但係如果冇咗呢個功臣嘅話，你就算幾悉心栽種都好啦，盆水仙都唔會開得靚，甚至未必開到花㗎喎。咁其實個功臣究竟係邊個呢？係一個咧唔顯眼又被忽略嘅人，佢就係切割水仙頭嘅嗰個啦。其實水仙頭咧唔需要切割，佢都一樣可以自然生長嘅喎。只不過咧生長起上嚟就會雜亂無章啦，同埋啲花咧就會開得遲啲啦。就算開都好啦，啲花都可能會少啲嘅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，佢仲可唔可以成為大眾歡迎嘅蓮花咧？咁就不得而知啦。切割過嘅水仙頭咧，望落就好似破壞咗個頂部喎，其實就係等佢咧可以將啲營養重新分配俾喺裏邊嘅胚芽。特別咧就係喺唔同嘅位置咧，割出咗一啲嘅出路出嚟啦，就等佢更加容易接受到陽光啦、水分同埋空氣入去嘅喎，等佢裏頭潛藏咗嘅胚芽咧可以加快咁樣順利成長嘅。而切割個嘅位置咧，就成為潛藏胚芽嘅出路啦。點解咁講咧？之前咧喺個頂部嗰處咧，因為有好多葉啊頂住塞住佢咧，佢係出唔到嚟㗎。但係而家就唔同啦，可以通過新界嘅出口咧發芽開花，形態仲好靚添。嗱，咁你話啦，一盆靚嘅水仙背後嘅功臣係咪割水仙球嗰位咧？其實同我哋嘅人生都好相似㗎。喺我哋嘅成長過程當中咧，難免會經歷好多咧大大小小嘅逆境。如果能夠做到自我反思啦、檢討啦、修正啦，最重要係付諸行動。咁樣咧，逆境咧就會轉化成為我哋嘅經驗㗎啦。反思、檢討、修正同埋付諸行動咧係好重要㗎，佢係缺一不可㗎。如果身處喺逆境當中，有反思同埋有檢討，但係冇去修正嘅話咧，就算付諸行動都冇用㗎喎。咁呢一次嘅逆境所受嘅苦就白受㗎啦。又如果身處喺逆境當中咧，有反思啦，有檢討啦，亦都有修正啦，但係最後冇付諸行動嘅話，一樣係冇用㗎。咁樣喺逆境當中所受到嘅苦，亦都係白受㗎啦。點解會話係白受呢？因為每一次我哋身處喺逆境嘅時候咧，我哋每一個嘅反思啦、檢討啦同埋修正都好啦，都係增長緊我哋個智慧㗎。而付諸行動咧，亦都係啦，將我哋所思所想嘅嘢咧，去實行㗎喎，睇下可唔可以實行得到㗎喎。如果唔付諸實行嘅話咧，就等同係紙上談兵，係冇用㗎。嗰啲冇成長效益嘅逆境咧，唔單止咧令你白受咗逆境帶嚟嘅苦咯，仲會將佢轉化成一啲唔好嘅經歷㗎喎，仲會為將來帶嚟好多負面影響㗎。所以我哋唔單止要感激悉心培育我哋嘅人喎，亦都要感激嗰啲製造好多挫敗啊，甚至乎令我哋陷入逆境嘅人喎。你可能覺得
有冇搞錯啊？唔詛咒佢哋都算好啦，仲要感激佢哋？你又諗下喎，如果唔係佢哋嘅話，我哋又點可以喺考驗當中咧增長我哋嘅智慧同埋吸取經驗呢？好啦，講到呢一度咧，你又有啲咩睇法呢？或者將你嘅睇法寫低同大家分享啊！